大家好啊！我係 Dr. 張老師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面試呢個問題啦。而家達到6月、7月咧，有好多人都會收到面試嘅通知嘅。喺呢度咧講下大學面試你必須要知道嘅3個大嘅秘訣。邊3個大秘訣咧？第一樣就係咧究竟大學面試嘅真正目的係乜嘢嘢咧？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一個好好嘅面試可唔可以幫我個申請加分咧？第三個問題咧就係話面試嗰陣時，究竟嗰個面試官咧會問你啲乜嘢問題？好，未講呢樣嘢之前咧，就希望大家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、訂閱我嘅影片啦。如果要一次過睇晒我所有嘅影片咧，請前往 www.letusgo online， 咁你就見晒我所有嘅影片噶啦。好，而家就真正開始啦。好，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大學面試嘅真正目的係乜嘢嘢咧？就其實咧有2大類嘅真正目的嘅。我嗰個分界嶺咧，我畫一條線咧，就係咩咧？就嗰個叫放榜日期。譬如話呢個就係你個放榜日期啦嚇，放榜日。咁咧，放榜日之前同埋之後呢段時間嘛，放榜日之前嗰啲，我哋咧就將佢分為 A 類，放咗榜啦，咁我哋為之 B 類。點解放榜前叫你面試，同放榜後見你面試係2個完全唔同嘅分水嶺咧？解釋下啦嚇。A 類嗰個嗰啲課程咧，通常咧就係學校要求你做啲嘢嘅，即係話佢哋收生不足啊，或者呢個課程唔係咁吸引啊，咁希望咧喺放榜日之前咧邀請你嚟大學，咁佢咧就會即係俾啲好靚嘅嘢俾你睇啊，俾啲好好嘅夢想俾你啊，即係話呢個課程好好啦，唔該你即係讀我個課程啦咁樣。佢叫你嚟點樣叫咧？就話叫你過嚟面試。通常呢個面試就非常之容易嘅啫。呢個 A 類嗰個課程咧，佢要你做啲乜嘢嘢咧？就希望咧，當你收到你個放榜嘅成績之後咧，將佢個課程咧擺翻落你嗰個 Band A 嘅第1、2、3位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好多嗰啲唔係咁吸引嘅課程咧，喺大學嚟講咧，如果佢 Band A 唔夠學生嘅話咧，可能佢個部門咧明年就要削減佢個收生額嘅。咁所以咧，呢類我哋叫做 A 類嘅學，就係佢求你嘅。好啦，放榜之後咧，有我哋叫 B 類。B 類嘅學生係邊啲咧？就譬如話醫科啦、律師啊嗰啲。嗰啲係咩咧？佢哋知道放榜出嚟個學生啦，即係啲成績有幾高啦嚇。佢就係因為佢哋啲課程太過受歡迎啦，咁佢要喺啲咁受歡迎嘅學生入邊揀佢想收嘅學生，咁變咗係你去 interview 係你求佢喎。咁呢個係完全唔同啦，佢就唔會同你講話求你做啲乜嘢嘢，佢係真係會考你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大家要知道面試個目的咧係 A 類一定係 B 類嘅課程。咁而家嗰個情況咧，大部分嘅 A 類同 B 類2個極端嘅中間咧，都唔會叫學生過嚟面試噶啦，因為太過煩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冇人叫你面試，唔係冇人收你，只不過你係啱啱喺晒中間嗰類嗰度。好啦，咁咧就第二樣嘢咯喎。一個好嘅面試可唔可以為我加分咧？咁我亦都分為 A 類同埋 B 類啦。A 類嘅面試咧，係佢求你嗰啲面試咧，基本上佢唔會幫你即係加好多分，或者頂多咧0.1、0.2，即係好少分加落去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叫你嚟面試個目的咧，就係佢叫你唔該你寫翻上 Band A 我個課程擺翻落去啦咁樣。所以咧，面試唔係真正嘅目的。咁所以咧佢只不過叫你過嚟俾啲好嘢俾你睇，哇！即係我哋個課程入嚟讀咧，大家會好開心啦咁樣。呢個就係 A 類嗰啲課程。但係 B 類咧，呢啲課程咧，譬如話醫學啊、律師啊嗰啲咧，就完全唔同啦。可能有一個考試嘅喎，即係話佢入到嚟，你唔係話面試啊，面試之前會問你考試，
考咧，即係根本有個嘢叫你做嘅啊。咁睇下你喺法律或者醫學上係究竟係咪有啲乜嘢好好嘅，即係好突出嘅成績咧咁樣。咁所以咧A 類咧就純粹係玩嘅啫，即係開心，最緊要開心啊！即係佢令到你開心。B 類咧就係要選學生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大家要知道面試嗰個部門係 A 類啊，定係 B 類？A 類會唔會加分咧？加分咧就會好少啦，好少。B 類咧唔淨止會唔會加分啊？係直情係選擇你選你，個個成績都咁好啦。咁究竟佢要收邊一個咧？所以就非常重要啦。即係話10個都係全部 A 晒㗎啦。咁我究竟應該要邊一個咧？咁所以A 類同 B 類咧又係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大家又要分清楚咯喎。呢個就係加分個問題。好啦，到面試嗰陣時，會問啲乜嘢問題咧？咁我又分開 A 類 B 類啦。A 類咧就會問你啲好無厘頭嘅問題啦。OK，即係第一樣嘢就係話解釋下你自己啊，同我講下你自己係乜人啦嚇。第二樣嘢就係即係你點解要揀呢一科咧嚇？你覺得呢一科有啲咩前途啊咁樣？第三樣嘢咧，佢可能問你關於呢一科入邊啲問題，但係咧就非常之顯淺，就係個個都識得答嘅。譬如話1+1等於2呢啲咁嘅問題。OK，simple question。咁令到你答到呢啲問題，哇！你發覺我好開心喎，我又答到問題喎，我就不如嚟呢度讀啦咁樣。呢個就係 A 類嗰啲課程。B 類嗰啲課程就唔同啦。B 類啲課程咧係第一，即係要睇下你有冇啲除咗你考即係考嗰個成績好之外，有冇第二啲 call 啊？譬如話你讀過醫學嗰個有啲選科啊，或者你喺醫院入邊做過啊，或者喺律師度出過法庭啊，即係呢啲咁嘅第二啲嘅 qualification 好緊要啦。咁佢會睇呢啲嘢，咁甚至你 show 佢睇你究竟你係以前係有啲咩威水史，咁佢要知道啦。咁咧佢會考你語言啦嚇，同埋考你邏輯性啦，同埋甚至其他各項，佢覺得需要咧就真係考你嘅呢啲。第三，佢唔會有好簡單嘅問題問你，佢只不過話俾你聽，你多謝你嚟過嚟面試啦，咁第日你等消息啊咁。咁呢個咧就係 B 類嘅面試嘅題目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好清楚知道咧，你究竟去大學做 interview 咧係 A 類定 B 類。咁